大家好，我係4B 班賴海晴。今日我想同大家介紹一位歷史人物，佢就係黃冕啦。當老師一叫我哋拍呢段片，我就即刻諗起咗黃冕啦。大家知唔知道邊個係黃冕呢？其實黃冕係嚟自元朝嘅，佢好細個屋企就好窮，仲有好細個就冇咗佢嘅爸爸啦。佢大個之後照顧佢媽咪一個人。由於佢哋屋企好窮啊，所以佢好節儉㗎。佢有時得閒都會去幫有錢人放牛，幫補家計。因為佢好勤奮好學，所以佢夜晚都會挑燈學習㗎。所有嘢都係靠自己自學㗎。每一次佢去考取功名都失敗，可能因為命運之神冇照顧到佢啦。有好多人叫佢，喂啊，你咧都試咗咁多次都唔得啦，不如你行後門啦。佢都拒絕，佢話佢要靠自己。最後歸隱田園，佢自己專心畫畫同埋寫詩，每一幅畫都係佢自己觀察嘅。好似佢想畫荷花，佢就自己去荷花池度畫，畫出嚟嘅花好靚㗎。佢畫嘅荷花真係栩栩如生啊！後來佢又想畫梅花喎，點知佢畫嘅梅花好細緻嘅，佢仲寫咗一首詩叫《墨梅》啊！佢勤勞嘅一生真係好值得我哋學習啊！多謝大家。